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一啲移民嘅信息嘅，即 news clips 啦咁樣，咁同大家帶俾大家咧最新一啲關於加拿大嘅信息，同埋加拿大移民嘅一啲最新嘅發展嘅，咁樣，咁啊今個禮拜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咧係IRCC 咧加拿大移民部咧積壓咗好多 application 嘅。究竟呢個 number 係幾多咧？係100萬嘅，積壓咗100萬。咁佢有好多原因嘅，所以我哋等好耐啦。咁佢最近嘅消息咧就係真係唔係講假嘅。佢話 pandemic 個 backlog 咧都係處理緊嘅，因為 pandemic 因為我哋個世紀嘅疫情咧影響到佢哋好process 到唔夠準時咧，而家都係 process 緊積落嚟嘅個案嘅。第二個咧就係多咗啲 application number 嘅，咁所以咧佢哋就話多咗啦。第三咧就人手短缺啦，都知道佢哋而家個新政府咧就係去將啲公務員減肥啊，即係唔係話 physically 佢哋減肥，就係將公務員嗰個包括 IRCC 個數量咧個 staff member 咧減細咗，變咗 application 多咗，由 pandemic 剩翻落嘅嚟嘅咧仲未解決到。咁又少咗人手，咁啊所以有 backlog 咯咁樣，咁變咗咧係大家咧如果係想知多啲關注你自己嘅 application 咧，咁你請你多啲去自己嘅 portal 嗰度關注下啦。咁所以咧一有啲咩佢需要你補文件嘅話咧，你即刻要第一時間俾佢哋咁樣。咁 update 個 email 啦 ，update IRCC 嘅 file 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就係喺呢度咧祝大家好運啦！咁有啲咩問題嘅需要解決嘅，請你 PM 我哋會同你一個 private consultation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